Hello，我哋今日又嚟估歌仔啦。今日要估嘅咧就係華納嘅歌嘅估歌仔。係啦，咩叫華納啊？華納就係一間香港嘅唱片公司啦。近排聲勢都幾強壯喎，出咗好多大家耳熟能詳嘅歌，有 MC 啊，一係阿 Big 哥，陳雷、Moontan 啦，洪家豪、湯靈山。大家都對華納好似好熟悉喎。咁今日咧我就會喺華納嘅藝人出10首歌。如果華納高層中意嘅話，可以下次請華納高層上嚟拍咯。呢個係咩梗啊？唔係華納高層係有個 IG 嘅，有個人笠住個頭套，嗰個人叫自己做華納高層。每條要寫歌名同歌手，有冇錦囊啊？今次唔使啦，咁簡單。係咪上次我輸嘛？點解今次我咁搞錯？我輸又我哋小朋友。好，俾個錦囊俾你，可以打電話問朋友，同埋同人交換答案。輸咗有冇咩懲罰啊？輸咗可唔可以扮華納高層咁樣喺個背脊度俾人寫背脊唱情嗰啲歌詞？咁如果女仔輸點算啊？寫手臂咯，對聯咯，咁樣。好啊，好啊。係第一條。悄悄地攞起筆。哇死啦，唔知叫咩名添。識唱添。死啦，唔記得叫咩名係咩名啊仆街啦！10秒。係咪係 Moontan 嘅夜闌人靜？點會估呢首啊？呢首嘅你寫夜闌人靜，説謊者 MC。説謊者 MC，但我唔識寫個方，我寫咗正方形嗰個。Anthony 話錯字都得㗎嘛？説謊者 MC。説謊者 MC 張天賦。係啦，答案係説謊者 MC 嘅。Yeah。為何我要説謊？失陷極狠心慌我。你看着我驚慌彷徨，淚盈滿腔，但真話我未講。離去之後，未來荊棘讓我高聲對抗，請刪掉我，不要回望。其實我轉身一剎，情緒先開始釋放。OK，嚟路啊，第二條。哦，我知啦。好長個歌名係咪啊？我覺得我會錯。好聽啊呢個歌。OK 㗎，你估得啱㗎，你相信啱啱嘅直覺。嚇！夜闌人靜，係咪因為阿添講完最中意呢首歌，所以你日日聽啊？我 Violet。Moontan嘅趁你旅行時搬走，或者 Moontan嘅趁你離家時出走。趁你旅行時搬走 Moontan。趁你旅行時搬手，真你手，錯點計啊？真係咪一個人啊？真你你旅行時搬走。趁你旅行時搬走啊，Moontan。係啦，趁你旅行時搬走 Moontan。我想很高貴地分手，揭穿底牌有時很醜，才趁你在大家烈國勝着貓大走，咁難唱嘅。你完啦，快啲唱專業嘅歌手。要找緊這個同心口，留到尾，害怕共你拔出的兵器沒法收。邊套先發現咗俾咁難到咁高嘅？每一次我唱歌 ，Anthony 都好似隻狗咁追住我。我話你成日追佢喎。咩啊？你似狗啊！係啊，係咪啊？其實我都幾識華納啲歌，啱咗一條又咁囂張。係咯。學咁多先啊！我冇理由唔識啊！我會唔小心滿分咗。如果有人滿分嘅話，阿添就要受大懲罰，啊，因為佢唔夠高分。因為有人同阿添評分。啊，好啊，你個因為冇意思㗎。佢亂用呢一係啊，你咁用你啲連接詞真係。方令山，方令山。我聽過方力申，方力申。Guarantee 又唔會即係唱情歌，
唔係啊，方令山之後你仲要 guarantee。係咪咁讀㗎 guarantee。方靈山個方靈山。湯令山用背脊唱情歌。背脊唱情歌。你喂係咩事啊？嗰陣係。因為個隻字我唔係好 firm 今次方中 Sir 個 Sir 字嘅。請問個 Sir 字係點寫㗎？我唔記得寫人名啊！哎呀！係喎，10分高分喎。對唔住啊！對唔住啊！呢個爸爸係喎，你哋哇！我掛住你個 guarantee 啊！係掛住翻落嚟。湯令山嘅用背脊唱情歌。眼淚若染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難道從後腦可以望出我心裏痛什麼？正面像全裸遮醜的布就別來督破，願這歌比到一轉半人間都忘掉我。OK good。哇！我深信咧，你唱完之後，好多人會讚你咯喺下面。都係其實都幾好喎。讚我有感情係咪啊？真係。唔記得咗個名。知啦。我記得首歌係噔噔噔新世界咁樣咯，噔噔你幫新世界買廣告。噔噔噔。歌名係跟住我咧就唔知歌名啦，我喺洪家豪同埋 MC 中間揀咗 MC 咯。我係寫咗洪家豪嘅，唔知啊，我亂撞，因為頭先 MC 出咗啦，湯令山出咗啦，所以應該係洪家豪啩。MC 嘅懷疑人生，懷疑人生 MC。懷疑人生 MC。懷疑人生的 MC，OK，係啦。懷疑青春一早瓦解，懷疑青春似個病態，存在世上人不過是個買賣，懷疑出生到心有鬼，懷疑出生我已腐壞，不停不快，頭翼已撞破便要學會乖，放低小我會似羊群愉快，要往某日要被活埋，誰都不可破解。開始咗。聽唔聽到啊？溏心風暴真係喎。翻嚟使唔使買個錦囊啊？好啦，我俾你。大家都咁有信心嘅，你彈得好嘛？我改咗啲嘢嘅老都。咁我哋叻咯，啊，你叻啲，聽到我哋好夾噶嘛，你喂。你覺得啊？滿聽夜闌人靜，滿聽夜闌人靜啊！夜闌人靜，夜闌人靜，滿聽。夜闌人靜滿車。夜闌人靜滿聽，喂，大家都好熟呢首歌啊，係咪啊？好好，因為阿添中意聽。係啊。只相信有日雲下萬里風中吹散，朝陽極燦爛。白蘭樹不知道那芬芳也越來越淡，只知道有日銀河萬里再不嗟嘆，感情在變幻，大雄座不相信沒有字眼。做詩句寄予夜闌。
話說呢首歌出咗冇耐啦，我聽完好中意喎，跟住我就走去 WhatsApp 阿 Tim 叫佢可唔可以 cover 俾我聽啦。係咩？係咩？跟住佢藍剔咗我 WhatsApp 阿 Tim，我俾夜闌人靜洗咗腦，想聽你唱幸福啊！藍剔嚟講就係未諗到點覆住，想用行動嚟覆，想用行動嚟覆。係啊，男咧係用行動嚟證 Oh 明。 my god！原來阿 Tim 都識嗰啲渣男嗰啲，好叻啊你！哎呀，進步咗啦，真係啊！喂，正！我中意呢首嘅都。唔係夜闌人靜咩？係咯，反而係前奏。係咯，彈多少少啊！翻嚟吟歌嚟嘅呢個。我知啦。咁多先。好熟啊，但係我唔記得歌名啊！我最中意嘅歌手係陳蕾啊，所以我淨係寫咗陳蕾。你最中意嘅歌手唔係宋柏謙咩？啊，男歌手同女歌手有分別㗎嘛，同埋華納啊。急轉彎。係聲背優，聲背優。悶聽嘅，但係唔記得咗叫咩歌，但係我哼得出。逆時車站洪家豪。應該放開時請放開，請放開。Nancy 快 let go 啊！Let go Nancy 快。答案係韋卓瑤叻哥。考題唔估啦，直接換。你發脾氣？冇啊！我冇發脾氣，係你唔啱喎而家。應該放開時請放開，應該放開時緊記自愛，眼淚要流給很瀟灑的情人，他於轉角未來，應該放開時請放開，應該放開時請勿沉落在情海，一次的錯愛不阻你到後來被愛。哇，好聽好聽。哦，死林嘅歌名添。死啦！歌名係咩啊？嗱，我你寫唱落去就識㗎啦。但我唔肯定，可唔可以交換？係啊，係啊，你嗰日好奸。我專登寫錯答案。我都唔係同你交換。哦，咁樣講完你就唔同我換啊嘛。狗啊！你用唔用錦囊啊？真係。我用啊，唔係阿天唔會咁冇用，我同阿天換。呢個即係好似狼人殺。陳蕾嘅歌啊，首歌係世界很大，型很大，但唔記得咗咩歌。繼續唱落去，繼續唱落去啊！差唔多㗎啦。係啦，跟住呢一句。相信是最好的安排。係，好啦。你冇得改啊，可惜。陳蕾一切是最好的安排。啊，寫錯咗啊！繁星陳蕾。嚇咩事啊？完全唔係咯。世界與我無關，陳蕾。相信係最好嘅。相信一切是最好的安排。答案係陳蕾嘅《相信一切是最好的安排》。我喺你倒數5秒之前咧，我拆咗一切先，跟住臨尾先一嘢咁樣寫。點知你俾佢完咗之後先改？俾翻快版你。嗱，我都幫你贏咗1分啦，我哋而家打喎。 OK，好。世界很大，還很大，可以的，你可以有更好的。原來不壞，還不壞，可有心跳跟你去探討這一世界，未來千姿百態。緣分尚未到，別怕，定會要相信一切是最好的安排。有種幼稚園唱歌嘅感覺。其實唱得幾好，我係笑緊 Anthony 咧，真係好似跑緊跑。胸有成竹啊！今次。
你今日失手喎？點解嘅？因為我坐喺你隔離嗎？啊，發生什麼事啊？十冰，你想擁抱誰？我想知，但係咩歌？洪家豪啊！花豪你係 MC， 但係唔係呢首《老怕約會之必要》咯，係咪？ MC 嘅隔牆友誼啊，係我嘅曾經嘅飲歌啊。隔牆有耳 MC。我 guarantee 咗你先。答案係 MC 隔牆友誼2010-02。如你想擁抱誰，誰覺得我想知？如你想親吻誰，誰又要詐不知？沒法子聽你笑，厭棄了我相依，寂靜不過如此。如你想呼喊誰，誰浪費我心思？如你想深愛誰，誰又要你通知？為了不失去怕失蹤，也算可以停止。我不想我在意。哇！中間甩甩地，覺得自己靚，係你今日都好靚，嚟咯，你今日都好靚。嚟咯，哇！唔得㗎，嚟咯，又溝女，渣男渣男，係咯。我想講左邊同右邊嗰兩個喺度奸笑。十冰度揮筆有力啊！呢題有勁度㗎。提示寫齊，寫齊，哦，即係兩人合唱嘅。我唔記得個歌名，我記得係 MC 陳黎嗰首歌，但係唔記得歌名，我寫咗毀壞人生。三人合唱，洪家豪啦、Moon Tan 同埋 Galaxy 啦，逆時咁多人唱㗎原來。作行嘅 MC 洪家豪 my friend。咩歌嚟㗎？嗰個係 friend 入面。 MC 陳蕾永久選為。哦，永久選位 MC 陳蕾。係啦，MC 同陳蕾嘅永久選位。重啟不了人生，畫面永遠黑暗，損毀了的我是途未消。一碰已經熄了燈，沒靈魂沒有心，這空殼已經不懂再熱吻，不應再費力重設我，搶修不好算了換人，別後。咁快就知嘅。翻嚟你一定識㗎。又係我識，老派約會之必要啦，就 MC。應該就洪家豪，但我真係唔知個歌名，所以逆時喂呀！呢首唔係 MC 喎。尼古拉啊！洪家豪嘅及時行樂。及時行樂，洪家豪。答案係及時行樂嘅。係。明明最怕被人冷落，仍然祝你別離快樂，刻意找點寄託，代替抱擁你時光。Baby 我放肆追溯，擔心氣氛急趕，演出真心戲怕無人觀看，仍容許我及時着落，仍重溫你在場每幕，心裏溫馨說過，寂寞原地向往，就當低溫症我難抵抗，美夢只能升降，想起這一氣你在他方，怎可能信我？哇，好
好聽，有感情，果然係失戀聽嘅歌啊！好，10條問題終於問晒啦，咁我哋即刻報個分先，20分滿分。今次冠軍人幾多分啊？17分阿卓，哇！第二名阿添16分，哇！十冰15分，哇！Yuna 11分，花嚟輸咗，你都玩㗎啦。歷史以嚟咁多次估歌仔，竟然唔係阿添攞咁你冠軍。都要受懲罰啦。同你講分係我累㗎。係咯，一題係你自己寫漏，一題係十冰幫你扣咗1分。有一題我聽唔出，係啦，而咁可能今次我最後一次同你玩估歌仔。係啊，哎呀，頭先冇珍惜添。唔緊要啦，都為呢個估歌仔落咗一個完美嘅落幕，就係我贏咗，就係我贏咗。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但其實我少少想寫一隻花嚟睇唔明嘅英文字。點解啊？你係咪了解到大富？我估佢係呢一個阿拉斯加。有冇一隻字你估得啊？冇意思㗎。日字呢個就係以訛傳訛出嚟嘅結果啊！從不卡慘大拉，我覺得講出嚟都好荒唐喎。